其實就冇乜特定嘅，但係我哋相信咧係通常喺個人個免疫系統較弱嘅時間咧，佢就有機會咧突然間出現翻。例如咩時候咧？壓力大啦，或者個天氣又適合佢啦，好多時都係轉天氣嗰段時間。春天啊，尤其是喺冬天轉春天嘅時間咧，就幾多㗎。同埋我哋見親好得意嘅，一係就唔係見一個喎，喺個診所入邊有幾個，或者識啲嘢入嚟喎，好似約埋咁樣樣嘅。咁我諗個環境一定係有啲原因嘅。係，會唔會邊啲人係高危一族咧？其實每一個人曾經生過水痘都係算係一個高危嘅一族，但係某種人係容易出現嘅，譬如食緊一啲抗排斥藥嘅人啦，有免疫系統出現問題嘅人啦，癌症嘅病人咧都會比較容易出啲。咁有啲咩病徵嘅咧？嗱，個病徵咧就好特別嘅，就好多時咧開始嗰陣時咧，你係感覺到有啲似係骨痛啊，或者肌肉痛，而你又唔覺得自己好似扭傷過咁樣樣。咁呢種出現咧就你喺度諗好多時，如果你有睇開鐵打咧，咁你可能走出去睇鐵打。嗱咁咧就咁鐵打醫生，我諗大部分都會同你噏一啲藥啦。咁噏完藥之後，過幾日你換藥嗰陣時，發覺有啲疹喺度喎，咁你就因為敏感係，咁咧你呢個情形就一路咁樣拖咗先嚟睇我哋醫生。咁可能你要睇普通科，普通科又唔肯定，先至過嚟睇專科醫生啦咁樣。咁呢個病亦都好同唔同日嘅病係越早食藥咧，係控制得越好。點解咧？因為你要記住一個情形就係佢係由嗰條神經線啊慢慢出現翻嘅，係嗰個痛嘅神經線咧出現翻。咁如果你越早食藥，將嗰啲菌趕走佢咧，傷害神經線嘅機會就細。咁當神經線個痛好特別嘅喎，有啲似牙痛嘅，係戚下，好似閃電嗰種痛，係好唔舒服嘅。咁就所以如果你越早趕走佢咧，嗰種神經線嘅痛咧就越少就越好。唔使受咁多痛苦啦。係啊，嗰種痛唔係好痛，嗰啲係嗰種係我諗佢受過先知道。咁我假設如果長者佢唔理佢唔醫佢咧，會有啲咩後果咧？會唔會自己好㗎佢？嗱，個疹會自己好，但係個痛咧，如果你由得佢過嚟，佢會㗎，個疹會2個禮拜、3個禮拜自己好嘅。但係個問題係嗰種痛咧會持續，因為你破壞咗神經線啦，嗰種漏電啊，嗰種電嗰種感覺就會持續㗎，可以持續到冇咗個疹好多個月都會出現。咁喺老人家年紀越大，有個趨勢係越痛，咁佢哋就越辛苦啦，跟住就會產生痛嘅後遺症啦。譬如佢哋會面對好失落啊，好唔開心啊，或者有少部分嘅人直情有自殺嘅傾向都會。但係你話開頭咧，佢即係有痛嘅感覺啦，就未出診之前，咁醫生點樣診斷到佢係生蛇咧？開頭係困難嘅，所以就一定要盡快睇一個醫生。好多時個醫生我就算你哋睇我，我都或者未必肯定到嘅。我都要擺多2-3個時間去觀察。要喺嗰個同佢傾偈嗰陣時，佢感覺到係咪機會好大？好大嘅話，我哋都可能要出一啲俾啲藥佢食2-3日先，因為我哋唔遲得，一遲咗咧個效果就會少。呢隻藥相對地係冇乜副作用嘅，就算係我哋俾錯咗，佢真係都冇乜點傷害。咁通常身體邊部分會生蛇嘅咧？多數都喺塊面嗰度啦，同埋我哋嘅上胸，而特別喺個圍住隻眼喺眼附近嗰度咧，嗰個傷害咧係較為危險。好啊，今日咧唔該晒你黃醫生。咁大家咧如果想